你唔准笑人啦嚇！嗱，各位觀眾，好好地同大家講兩句説話啊！各位咧，我哋今日咧就做咩你哋？聽，你喺度笑我啊？唔係，嗰個肥仔笑你啫。係嗰個肥仔啊嘛。係啊。頭先見佢笑咗好耐啦。係嘛？唔係因為肥。抽佢出嚟，抽佢出嚟。係啊。仲有嗰個都有份笑㗎，我見到啊。你哋笑咩啊？好啦，你靚仔都。你哋兩個表演完啦嘛？係啊。係咪啊？係。好，咁既然係咁咧，你哋就走啦。我想跳舞啊！我想跳舞同。你想跳舞，人哋想唔想睇你跳舞先？好唔好啊？你走先啊！我哋兩個表演啊，好唔好啊？你係咪講呢啲嘢啊？唔係。嚇！我講佢走，講佢走啊！好啦，跟住落嚟以下嘅15分鐘咧，如果上咗年紀嘅朋友咧，最好唔好跟啦。呢度冇。因為係一個非常之體能嘅活動嚟㗎。跟住落嚟呢15分鐘，希望你哋集中你嘅注意力，一齊同我跳隻舞。大家起身啦，起身先。Angel，搞掂未？